本身咧諗住去呢一啲鋪頭按嘅咋。係啊，冇所謂啦。其實都唔需要按嘅，冇話一定要。我真係要去嗰啲按俾我按。係。我哋有雙層巴嘅。如果去嗰啲按啊，你喺香港嗰啲咩中國火船啊？嚇嗰啲。有 directory 喺呢度，有嘢啦，有就係咪可以撳㗎？咩啊？係淨係呢層冇㗎，錯晒。I have a soup and a with noodle. Tom yum soup with noodle, green curry with noodle. Yes. And a and 但我覺得呢度先會有嗰啲船河咯，因為太 cheap 啦。食晒200蚊佢，冇得 refund 嘅。OK， 好啦，買麵啦。哇！啲人就一劈得個袋8位嘅啫喎。喂，買麵啦。你可以劈低8位冇。窗口都有喎，可以坐窗口位喎。我要食薯麵。咁勁嘅？